勁爆國語專輯。許志安嘅歌人，陳以貞嘅太陽，陳綺貞嘅太陽，繼續仲有 Irene 嘅送給你的歌，曹格嘅 Supermarket。恭喜晒！喺呢度咧，再次恭喜4位之餘咧，亦都要再恭喜安仔，因為你嘅作品咧，除咗我哋香港嘅歌迷中意之外咧，喺內地嘅歌迷咧，亦都非常喜歡嘅，所以亦都奪得新城全國樂迷投選勁爆歌手大獎，恭喜安仔！多謝。而安仔嘅張郎咧，亦都同時入選我哋新城勁爆國語歌曲，連奪3獎，恭喜恭喜！恭喜晒，恭喜晒！而 Irene 嘅送給你的歌咧，亦都奪得我哋新城勁爆國語歌曲獎嘅，恭喜 Irene！新城勁爆國語樂團。蘇打綠。恭喜晒㗎，好，仲有一個獎喎，冇錯啦，冇錯啦，仲有一個獎咧就要麻煩咧，曹格同我哋頒發。唔好住，我哋要頒咩獎咧？馬上揭曉呢一個獎。新城勁爆國語歌手大獎。一個係我算係啊。係啊，要由你宣佈啊。一個係曹格，另一個係 BB 周筆暢。超級女聲周筆暢一向俾人嘅感覺咧，都係一位全方位嘅歌手嚟㗎。無論係 R&B 搖滾或者跳唱歌咧，佢一樣咁出色。最近咧更加嘗試唱咗一首廣東歌《娃娃》，亦都好受大家歡迎嘅。好啦，至於曹格啦，將佢 Supermarket 裏邊嘅唔同風格嘅歌曲演繹咧都揮灑自如，所以成為我哋新城勁爆國語歌手，當之無愧。俾啲掌聲！好多謝我呢一直以嚟都好鼓勵同埋好用心咁樣去愛嘅朋友同埋屋企人嘅。咁啊 Justin 多謝你先，真係。像大不死的蟑螂，我只會